我都係真心中意咧，同貝兒嗰個面具節嗰度，同貝兒互動得非常之好，咁就成個氣氛領隊啊各樣嘢所配套嘅嘢都非常之好，非常滿意。其實好多人都嚟過威尼斯，但係有整面具咧，就真係第一次，即係好想嚟學啊，睇下點樣整嗰個面具。畫面具嗰個咯，我都係，我中意嘅，因為嗰個係好少人用 workshop，喺個旅行嗰度做嘅，大家又多少少認識呢個面具嗰個歷史同埋嗰個來源都幾有趣。同埋跟住可以拎佢去玩喎，同阿貝兒一齊玩啦，喺嗰個威尼斯羅馬聖馬可廣場嗰度咧，一齊去整面具，一齊影相啦，專門課我哋玩啊，呢個非常特別啦。寫揮春都幾特別啦，幾好玩應節啊嘛。你哋好有心思咯，即係喺中國嘅新年，你哋都可以帶到嗰啲物啊，帶晒所有嗰啲文具啊物品嚟到嚟賀年咧，真係好特別咯。寫揮春都，你哋話齋都估唔到個個都咁踴躍，爭啲要爭毛筆，就令到個氣氛好好啦嚇。我中意重撥嗰個，我都中意重撥嗰個，因為城市人都幾多時係幾繁忙嘅，咁難得喺個郵輪裏邊係有啲好另類嘅嘢。其實呢個唔係我哋第一次㗎啦，真係有佢喺度咧，成個氣氛都會好好嘅。咁所以咧就喺邊度都可以有一個就係咪南極啊？南極應該都係幾好。其實冇乜所謂，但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去，可能去下雪山啊、火車嗰個啊，或者去南極都係而家最 hit，大家都想去嘅地方。貝兒去邊，佢哋就去邊㗎啦。